唔好意思。咩啊？唔好意思。哎呀，大佬，我點知你大佬喺邊啫？嗨咗啊？飲得冇人飲啊！誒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飲大咗。誒，行啦，我送你翻屋企。如果你醒目啲嘅，嗰晚我哋就落唔到手。結果你哋殺死張逸飛。本來我同文海諗住一齊喐手，但係又撞到你，因為驚你第時會認到我，所以首先我哋就要諗辦法保和。你個 partner 今晚喺唔喺屋企啊？佢喺屋企啊，佢冇街去。咁得啦，我而家車你翻去先。你翻到去話俾佢知今晚喺酒吧俾人非禮，然後沖涼，跟住上床打交分。呢個就係我不在場證據。之後我就將阿飛載咗去垃圾堆填區。我將所有證明到阿飛身份嘅嘢拎走，萬一佢條屍俾人發現，都冇人可以肯定佢係邊個。我依然可以咬定佢同我老婆私奔。跟住我將永熙條屍車去咖啡灣抌咗落海。當時我只有一個想法，就要將佢哋分得越遠越好，死咗都要夾下佢哋。嗰對奸夫淫婦死咗，我哋仲有啲善後功夫要做。你要製造假象，等人以為莫永熙同張逸飛仲在生。於是第二日，鍾文海就叫班同事翻屋企打邊爐，仲事先叫 Jimmy 送個焗爐去。唔使講，又係你扮莫永熙招呼佢啦。但係同你嗌交嗰個男人又係邊個？隨便坐啊！好啊。我煲咗啲熱咖啡啊，不如你試下。哦，唔使啦。要嘅，成日都要麻煩你攞嘢嚟俾我。你坐下先啦。唔該你鐘太。唔使。廚房根本就冇人，個傻仔聽到嘅只係錄音機嘅聲。唔該。唔使，試下新鮮咖啡豆嚟㗎，好香㗎。你坐下先嚇，我睇下。咁你算點啫？噓，細聲啲啦，有人啊！我特登將個機啲聲較大較細，等佢聽唔清楚把男聲。依家入得去都夜啦，一來一回嘥咁多時間，趕唔切尾班船咁咪麻煩啦。唔怕啦。係啊，陣間先講啦。你有客人喺度？我唔係，隻貓打爛碟啫嘛。貓？都好晏啊，我要預備今晚打邊爐啲嘢食啊。咁我都走啦。好啊。你中唔中意食晒人肉㗎？咩羊肉啊？哦，冇嘢啦。Jimmy 啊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樣嘢？頭先見到嗰啲嘢咧，唔好話俾人聽。點解啊？你唔好問咁多啦，你應承我先啦。咁好啦。我整色整水，煩到心神恍惚咁。咁第時啲差人踩上嚟，就更加以為莫永熙有啲咩不可告人嘅秘密。搞掂咗 Jimmy 之後，當晚鍾文海就若無其事翻屋企同班同事打邊爐，你就入南丫島繼續扮莫永熙。Stella Mo 訂咗間雙人房。莫小姐，你嘅房間號碼係218號，聽朝上晝11點半鐘 check out 嘅。你啲房有冇保險箱㗎？有啊。你保險箱穩唔穩陣㗎？一般嚟講咧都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有貴重嘢咧，你最好隨身攜帶啦。唔該。入咗房之後，我特登叫 room service。知唔知尾班船幾多點啊？大約11點半鐘到啦。係咧，你等緊人啊？
我等我細路啫。跟住我就將莫永熙用開嘅粉盒同埋唇膏留喺廁所裏面，等你哋驗到個女人嘅指紋，就更加肯定南丫島出現嘅就係莫永熙。我11點左右離開咗酒店，等佢哋以為我係出咗去接船。其實我趕住去搭尾班船。當然，我上船之前，我已經回復返自己嘅身份，咁樣就冇人見到莫永熙搭尾班船走。啲差人就只可以推測，佢一係就係仲喺南丫島，一係就喺嗰度出咗事。你個計劃幾周長啊？搞到我哋氹氹轉。可惜啊，功虧一簣，就係見到嗰個傻仔。鐘太，咁啱嘅？你冇事啦？你翻咗屋企未啊？鐘生好擔心你噶，佢以為你失蹤，仲報咗警添啊！佢咁傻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冇，有時夫妻分開下咁先好玩噶嘛，小別勝新婚啊！但係鐘生好擔心你喎。得噶啦，我遲啲會翻去噶啦。不過你應承我，今日見到我嘅事，千祈唔好同人講。但係，我想中山緊張多幾日啊！哦，咁好啦。好啦，乖啦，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，鐘太。我殺唔係佢，梗係啦，依家佢見到我，如果真係走嚟同你講，我同你都好麻煩㗎。冇咁易嘅。就算同差人講，啲差人知都以為永熙未死，佢點會諗到咁多嘢咧？唔怕一萬，只怕萬一嘛。況且我哋又唔係未殺過人，多佢一個唔多，少佢一個唔少啫。點同咧？嗰兩個抵死嘅，知明係無辜㗎。係啦係啦，人哋係無辜，我哋係抵死啊嘛。好啦，冇講咁多啦，我諗個辦法啦。都唔明啲男人點解做嘢咁樣，一時一樣，優柔寡斷。依家為咗自保，我唯有自己諗辦法。Jimmy，又會咁啱喺呢頭探人嘅？係啊，或者我哋有緣啦。係啊，我自己又會翻屋企噶啦。咁就好啦。其實我見鐘生仲咁擔心你，我都好想話佢聽。係啊，我走先啦，我車泊咗去嗰邊。哦，咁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誒，Jimmy 啊，咩事啊？我買多咗包檸檬茶，請你飲啊。多謝鐘太，咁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真係估唔到呢個女人咁狼，一個後生仔都唔放過，我覺得佢太可怕。你親手殺咗兩個無辜嘅人，你有資格話佢咩？我知係我錯，我錯咗，我太愛永熙，我唔可以接受永熙對我不忠。永熙死咗之後，我好唔快樂，我好唔開心，我晚晚發惡夢，但係最可怕嘅就係我殺錯咗人。你誤會晒啦，其實你太太先至係受害者啊，係嗰個衰人揀嚟咋。嗰個人叫葉威，佢先至係波波嘅親生爸爸。阿飛打佢，只係想幫你太太出氣咋。原來佢一路勒索緊你太太㗎。就喺你哋結婚之前嗰晚，佢俾葉威強姦咗。佢為咗唔想破壞自己嘅婚事，佢咪唔講俾你聽咯。點知後嚟仲有埋 BB， 佢又見到你咁錫波波，佢真係唔忍心傷害你啊！咁唯有自己一個人承受晒所有痛苦。文海，做咩啊你？冇嚟表情咁嘅，你唔舒服啊？我哋殺錯咗人啦！波波唔係阿飛嘅仔，
係永熙俾人強姦時候波波，永熙唔想噶，永熙唔想噶。點講都好啦，佢呃住你就係佢唔啱。嗰個張日飛，就算唔係波波嘅親生老豆，都係你老婆嘅舊情人啊！佢都抵死㗎。你係咪人嚟㗎你？佢哋係無辜啊！佢哋係無辜㗎。你鬧我做乜嘢啊？依家係我逼你嘅咩？係你要報仇揾我嚟幫手咋？你仲要咁樣對我？你冇良心㗎！我冇良心㗎，我唔係人嚟㗎，我又唔想見你走啊走啊走啊！點講都好啦，佢呃住你就係佢唔啱。嗰個張日飛，就算唔係波波嘅親生老豆，都係你老婆嘅舊情人啊！佢都抵死㗎。你係咪人嚟㗎你？佢哋係無辜啊！佢哋係無辜㗎。你鬧我做乜嘢啊？依家係我逼你嘅咩？係你要報仇揾我嚟幫手咋？你仲要咁樣對我？你冇良心㗎！我冇良心㗎，我唔係人嚟㗎，我又唔想見你走啊走啊走啊！文海啊，你唔好咁啦，有咩唔啱咪講到啱咯。我哋搭埋同一條船㗎。冇嘢好講㗎，冇嘢再好講㗎啦。我知啊，我知你依家個心好唔安樂，但係我哋唔做都做咗啦嘛。啲差人有冇懷疑我哋？咁我哋咪當乜事都冇發生過咯。如果你再唔忿氣嘅，我哋殺埋嗰個衰人，搞你老婆個衰人啦！好啊。咁我哋好似上次咁殺張日飛咁殺佢。我而家即刻去攞你老婆嘅電話簿，跟住我會 call 佢。我心諗做埋呢件事，文海就會一心一意咁對我，所以我就 call 咗葉威出嚟。喂？點解我哋行呢邊嘅？乜我哋唔係去垃圾堆填區咩？今次唔同上次。咁我哋依家去邊啊？我屋企。文海啊，你遞個打火機俾我啊！仲有啊，你快啲搞埋啲手尾啊！如果唔係等到聽朝就麻煩。嚟啊，俾個打火機我。文海啊！文海啊，你做乜嘢啊？其實死嘅應該係我哋，所以我哋係最抵死。
解佢會咁冇良心？我幫咗佢咁多嘢，點解要咁對我？點解？點？謝揾醫生。我殺錯咗人，我應該死嚟贖罪嘅。你做咩救我翻嚟啊？你唔係想贖罪，你係冇辦法面對自己，你唔想下半世都內疚啊！做咩救我翻嚟啊？咩事啊，梁冰？麥海興死咗啊！我追翻去啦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噶，得翻我喺度冇可能噶，我要死啊！得翻我一個人冇可能噶，我要死啊！喂，你好痛苦咩？你白白害死咗我飛，你知而家最痛苦個係邊個啊？對唔住，我死啊！好哥，你冷靜啲啦！就算你而家傷害自己都無補於事啦。你放心啦，法律一定會制裁佢嘅。呢啲咁嘅人，個心永遠都會唔安樂嘅。就算幫佢坐喺世監嗰度點啊？阿飛唔翻生咩？我而家知你嘅感受係點樣啊！其實成件事由頭到尾最無辜就係阿飛。而家諗翻轉頭，如果酒吧嗰晚田哥醒少少，阿飛根本就唔使死。各兩佛口供。俾我，田哥，跌咗走先。好啊。唔好怪佢啦，其實都唔關佢事㗎，有好多嘢整定。咁你淨係話阿飛嘅死係應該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阿飛好好地一個人，根本成件事由頭到尾都唔關佢事，佢只係想幫人啫。點解連條命都冇埋啊？你話佢整定？阿勇啊！我冇嘢同你講啊！已經拿到莫永熙條屍，驗屍報告都喺埋裏邊。做得好啊 ！Thank you sir。大勇而家點啊？係啊，佢叫我攞封請假信翻嚟俾你。唞下都好㗎，同我問候佢。